話今晚嘅天色咧真係幾靚，咁啊似乎都令到觀眾席上面咧添咗一份喜悅啊嚇！成個球場咧都籠罩住一種喜氣洋洋嘅氣氛啊！觀眾席上面可以話有聲有色啊，大家都為比賽做好準備啦。無論咧係咪呢兩隊波嘅球迷都好，今場波咧都係好值得期待㗎。哇！呢個氣氛真係唔似友誼賽喎。大家都知道呢兩隊實力強勁啊，球迷都有好高要求㗎，咁就睇下啲球員可唔可以為啲球迷咧出多一分力啦。喂，啱啱轉台過嚟睇我哋嘅觀眾，嗱唔使擔心啊，你哋冇 miss 任何嘢，我哋啱先話開始啫。啊，睇唔睇到有隊友啦嚇？嗱，冇越位啊，升高一撞，俾人侵犯喎。球證好快就出示今場第一張牌啦。Keyman，你覺得今日邊個球員係星中之星咁啊？加比爾馬天尼利近年進步神速啊！佢帶波嘅技術係數一數二啦，同埋佢係踢得好有野心，又好努力㗎嚇。咁加上佢係速度啦，越踢越好啊！嗱喺非常時期，呢個球員會有非常表現嘅。卡拉科利、迪勤懷斯，球證就話比賽繼續噃，向住側翼。亞馬杜奧拿拿，目前仍然未出現入波啊！傳去個空位度，個波喺加比爾馬天尼利腳下，傳得到咧，反應就真係夠晒快。保巴卡卡馬拉，亞馬杜奧拿拿。好波啊！呢球唔錯啊，有射門機會啦！入球出現喎，好波啊！又冷靜又準，呢球波勁啊！佢都好似冇望龍門嘅。今場波第一個入球。哇！比賽仲繼續緊㗎，呢個時候啊，真係唔好鬆懈啊！斷咗攬咯，原本一開頭啊，組織得好地地嘅。兩隊只係相差一球，係個比賽唯一嘅分野。佢哋領先1-0啊！呢球波唔錯，入唔入到先？守門員表現好好啊！唔錯喎 ，good job！今場波第一個角球出現啦，近距離頭槌，呢個波真係頂得麻麻地喎。卡拉科利、迪勤懷斯，個波喺加比爾馬天尼利腳下，咦？發生咩事咧？穿針引線啦！呢一球波俾佢入咗，仲唔係捉金球？米基爾馬連奴可能會俾教練鬧啦，不過我覺得佢呢度咧完全可以嘗試射門嘅。迪勤懷斯嚟個短嘅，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呢種打法就係有呢個風險㗎啦。咁樣就終止咗個攻勢啦。望落就似有機會嘅，不過結果都係唔得。
哇！呢球有趣喎，加比爾馬天尼利咁大壓力都解到圍。呢球波係差些少嘅啫，亦都係上半場嘅最後一個攻勢啦。競爭啊，而家好激烈啦，不過咧就未出現決定性嘅一刻啊。我其實都幾欣賞佢嘅踢法㗎，又積極嚇，又踢得順，我覺得係運氣成分居多。哇！上半場踢到咁咧，真係講都冇人信啊！相當期待下半場啊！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, number 24, Onana. 好，再次開波， Replace him is number 領先一球係好大意義 Yuri 㗎， Tielemans. 掂唔掂咧？入波啦！再拉開多一球，個角度一流啊！龍門連波皮都揩唔到，要阻止佢唔係易事嚟㗎，呢個結果唔難預料啦。 一出嚟啊，俾個下馬威你睇下。 Number 8, Yuri 嗱，俾得佢上陣咧，就係梗係想睇佢入波啦。結果咧，佢又冇令到觀眾失望喎。佢哋攻入今場比賽嘅第二球，呢個第二球咧，對兩隊感覺都爭好遠啊！哇！乜咁唔小心啊？米基爾馬列度傳翻後方啊！個波喺加比爾馬天尼有冇入啊？差咗些少。加比爾馬天尼利真係射得麻麻啊！佢冇人射你又射先得㗎。查頓新組喺左邊啊，全力衝刺，有個好嘅位置啊，交咗俾佢啦，埋去射佢。大衛拉耶完成一次精彩嘅撲救，相當快嘅反應，射得靚，救得妙啊！係佢哋今場第二個角球啊，對手只係得一個角球啫。蘇比文迪呢度有機會解除危機先，亞仙奴有機會反手為攻啦。哇！眨下眼就唔同晒嘅。呢球點咧？力度啊夠啦，不過就係得個力度咯。有機會啦！呢球波真係應該入㗎。大膽啊，唔係壞事嚟㗎，不過要俾到龍門壓力先得㗎。卡拉科利俾落去個空檔度，射佢，拍晒 Q 啊！卡拉科利、迪勤懷斯、界外球。約翰麥金尼，如果打得穿呢，呢個機會嚟㗎。軒卡比、卡拉科利、迪勤懷斯、蘇比文迪，成功突破，揾人走位，夠準喎好似。哇！咁樣盲中中喺中路衝埋去，信心就夠啦，不過眼高手低咗啲。強而有力嘅傳球啊！準備埋門一腳，喂，邊個可以搶到啊？機會嚟啦，冇問題，差一球有好戲睇啦！呢個入波真係靠晒射手觸覺啊！嗱，有啲球員就係有呢種直覺啦，喺合適嘅時候出現喺合適嘅地方。after 80 minutes is number 41, Rice. 亞仙奴換多個波，啊，今日佢係踢得係好落力㗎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呢場波睇嚟仲有得踢㗎。好啦，越追越近啦，不過都仲爭一球，時間唔多，把握機會啦。保巴卡卡馬拉埋門一腳，
要救到呢球波，你估咁易㗎？做得好啊！ Substitutions taking place. 佢哋第3個角球啦，解咗圍先啊喂！啊個波啊帶得唔錯喎，跟住落嚟又點咧？起到腳啦！大衛拉耶完成一次精彩嘅撲救，救得好！企位啊，企得啱啊！ 第4個角球，對手到而家咧都仲係得1個角球啫噃，睇下可唔可以傳個好波？哇！我諗佢哋都嚇親死啊！呢個波點解唔入咧？即係我都唔知。不過總之就 Added 冇 minutes 入到啦 has 嚇。 been indicated. 蘇比文迪啊，都唔明佢哋想點啊！而家你要做嘅嘢好明顯喎。泰利文斯高速推進，頭先真係牙煙啊！迪勤懷斯兩邊都追住個波啊！完場嚕，真係相當有睇頭嘅比賽。比賽就係咁噶啦，有贏就有輸。泰利文斯係今場嘅最佳球員，呢一個榮譽都可以